出神，俾埋眼啊！好啊。係啊，正。早晨，接你咯我哋，咁樣。係啊，落雨啊！我唔會連埋把車一齊吹走。Hello，哇好凍啊！我哋着翻件褸咯。我俾你淋雨。有乜紙牌啊？影下我有冇襪？你係咪有為食物？我哋而家去邊啊？我哋而家要放嗰度攞張本書食。想咩啊？我可唔可以食一張本？可以，點可以唔可以啊？咁難得睇入部。再食。係啊，唔使多謝攞啦。考試辛唔辛苦啊？唔辛苦啊，咁咪好啦。考試都不知幾正，可以睇 YouTube。啊，平時唔睇得 YouTube 嘅咩？平時要點啊？做功課。如果食完飯做完功課，食完飯之後又要做，如果再冇時間食嘅話，就冇得睇電視，接住沖涼。呢粒皮啊，呢粒皮啊，我再話俾你聽，查邊個啊？唔單止查水文嘛，一定要查一啲好玩嘅嘢啊！八達通冇會員唔該。我哋睇得㗎。拜拜。唔該晒。Hello，爸爸。你想睇 YouTube 啊？係啊。我哋又計時30分鐘咯噃。哎呀，快啲啊！係啊，好乖㗎，快啲我話乖啦，埋你睇埋嚟揀。你睇埋嚟揀有一個乖女。媽媽，有反轉教室要做啊！確定。真係食得飯啦！靚咯！士多啤梨。當然係喺我公司人手估啦。你打鼓啊！我想再一個喺呢度。你安靜啊，唔好好似估個咩都唔好等我入屋。我驚你咁樣打到你。我唔會。啱晒。我有揸車。揸車。你話俾鏡頭聽，呢個係咩嚟嘅？發美油。咁咧係咪好靚啊？要睇爸爸。先。啲米貨牛跌咗去。跟住。會唔會啊？會。啱啱瞓。好眼瞓啊！食我。食你。我再多次。咦，食咗你啲。咦。再睇啦。Good night。